股神巴菲特狂沽蘋果股份，你係咪真係信佢因為稅務原因？咁就錯啦，其實佢係放緊煙幕。因為喺最近一個嘅 CNBC 訪問裏邊，佢講過，就算當時佢係賣早咗蘋果，呢一刻佢都唔會買翻，因為佢覺得蘋果股價而家仲係好貴。其實佢講嘅嘢並唔係冇道理，因為蘋果而家嘅 PE 30幾倍，但係佢嘅整體年增長只係個位數，而家個價梗係唔值啦。咁點解當初佢要用稅務原因去解釋佢嘅沽售行為？因為雖然佢賣走咗好多蘋果嘅持股，但巴郡手頭上仲持有接近600億美元嘅蘋果股份。如果佢當時講真話，話睇唔好前景，又話估值好高，到時市場信心一失，股價大跌，佢手頭上嘅持倉價值都會遭殃。所以呢個係典型大戶出貨嘅困難。但係巴菲特呢一招掩眼法，亦都係教科書級別嘅一個策略，既可以安撫市場，亦都保護咗自己手頭上嘅持倉。去到2026年嘅今日睇返，你會覺得佢係老謀深算，定係睇錯市呢？可以留言話我知。